你好，先生，中係啊，午好。我呢邊係高利集團，俾電話你。今次打俾你想邀請你聽日參加我哋嘅開發商全權贊助嘅粵港澳大灣區防水考察團，全程2日1夜，提供3餐同酒住宿。想約翻你聽日過嚟參加我哋個團，你係幾個人過嚟？我哋喺羅湖口岸1號話樓巴接送。哇！你啲鄉下話都好重喎。我唔好意思啊，先生，我鄉下口重啊，先生。咁我聽你口音，我知大陸呢邊喎，你鄉下喺邊度嘅？哇！你啲番薯屎屙晒出嚟未啊？先生，我聽口音都好似鄉下，我哋大陸呢邊，我哋鄉下喺邊度㗎，先生？睇咩樓啊？係咁嘅，先生，我哋只有會睇翻廣州維園精城市中心嘅公寓，咁啊第二日睇翻中山西區嘅車位，2日都有咗時間帶你感受下我哋大灣區發展同變化。聽日會喺羅湖口岸集合上車，出發時係9點鐘。係啦，先生，同你傾咗咁耐，我姓梁嘅，禮貌上點稱呼你？都唔撚知你講乜春？有冇女㗎？有先生，你係幾個人過嚟幫我登記翻？全部麻甩佬嚟㗎，有冇女㗎？有幾個買得樓啊，先生？全部麻甩佬，有冇沖涼揼骨啊、出火嗰啲之類啊？啊，先生，你哋過嚟，我絕對安排到你。咁你係1位過嚟定係2位過嚟？係咪安排到女先？你過嚟，我絕對安排到你，先生你放心。你安排乜嘢先得㗎？兩餸飯啊？有，我姓你梁嘅，乜嘢禮貌上。乜嘢？你咩內容？你話俾我聽，你食乜嘢㗎？鋪飛定食乜鬼啊？嗱，先生，我哋食圍餐普飛嘅，先生。我哋大家去食圍餐嘅。咁我全程有開發商同一乜撚贊助。嘢圍餐啊？屌你老母兩餸飯食，屌你媽食腐乳又係圍餐，你都揾混柒嘅，又冇又唔，你迴避我問題，我問你有冇女，你又唔撚講有，先生，我同你咩女講。啊？質素得唔得啊？啊，先生，你放心先啦，我絕對安排到你，我就約翻你，你同朋友2位過嚟，你喺香港邊日出發過嚟，先生，我幫你登記翻。沙頭角啊，沙頭沙頭角係啊，係 OK 打鼓嶺啊，啲女 OK，點啊？得唔得㗎？喂，靚唔靚㗎？先生，絕對靚，先生，你絕對放心，仲正過我哋個樓盤嘅，比我哋個樓仲要靚。屌唔係樓盤啊，我女啊，講樓盤女好啊，得唔得嗰啲女？可以，先生你放心，屌你你都揾笨柒放心，嘅嚟到唔得嘅點啊？嚟到唔得彈鐘喎，你過你未過嚟，先生你話得，你話唔得，先生，你仲唔係男人啊，先生？有都過嚟冇上我傾咁耐。間男人啦？唔係男人點會問係啦，你？先生，咁咪啱啊，先生都過嚟傾咁耐，我一直叫你先生，先生都好冇禮貌。我姓有冇相睇啊？你相睇下先啊！你咪過嚟先，先生你過嚟，你咪睇過嚟。咗啱咪過咯，唔啱點過啫？你度咪嘥時間，因為啲女唔撚得嘅，都全部豬扒嚟嘅，嘥我時間。先生你放心啊，先生，即係你放心啊，先生，你係絕對放心嘅。點放心啫？都見唔到相，揼骨沖涼，出火全套，過埋嘢，幾錢啊？啊，先生，我哋今次行程全有開發商同一贊助嘅，我哋係純睇樓團，我哋主要係睇樓為主嘅。咁我承諾有開發商同一贊助，唔收你任何一分費用。咁我幫我登記翻。睇樓屌，得鳩閒睇樓咩？睇女啊，咪睇樓啊！而家我哋主要睇樓為主啊，先生。咁你之前有冇參加過嚟自家睇樓團，了解過大陸嘅樓市？我唔睇樓噶，我睇雞啊，有冇雞啊？冇玩我啦，先生。我同你講，我呢個純睇樓團嚟嘅，主要係睇樓為純睇樓團，你頭先同我講有女噶喎，你頭先有女，親口先生，講噶喎，你仲話有女，先生。係咯？有咁你女嘅，但係我主要係睇樓為主。嗱，先生，所以我哋同事呢，都好多，你同事陪同你嘅，都介紹我哋個樓盤啦，再照顧住你嘅住宿方面、圍餐方面咁樣嘅。咁大哥過嚟傾咁耐，你我陪同有咩用啫？你陪佢出火得噶嘛？因為就陪同，我齋陪同，我使唔使揾你啊？嗱，先生，你揾我揾你係就係睇樓嘅，先生，我約你過嚟睇樓嘅，先生。
你頭先明明講話有女嘅喎，係有啊嘅，先生。係咯有。我冇就係我哋聽錯啊！個你話有女噶嘛？就同你介紹我哋個樓盤啦。你仲話俾我聽，叫我放世界心喎。你話啲女啲質素 OK 喎，你同我講喎，你講咗唔認啊？我認先生係，我同你講過啦，先生，我哋係帶你睇樓嘅，咁我同時呢，就係同你介紹我哋嘅樓盤，同埋會住你嘅住宿方面。我哋今次呢，我就係睇翻廣州位於精城市中心嘅公係咩撚寓項目。嘢樓啊？屌你老母，我地盤佬嚟嘅，睇咩樓啊？我